OK 嗱，坐好之後咧，揾一個你舒服嘅位置啦，所以你盤腳又得，你跪喺度又得，手咧輕鬆放喺膝頭同埋大髀上面，係啦，揾翻個人咧坐直嘅，感受下你條脊椎由肚臍底盤骨底尾龍骨個穴咧，一路感受下 feel 下一格一格一格，好齊整咁樣咧拉up咗你條 spine， 連埋你個頭放喺條 spine 嘅最頂嗰度。下巴咧同地下成日條水平線，之後咧放鬆塊面嘅肌肉，你埋眼，用鼻吸一啖氣，擘大口下出嚟No one is watching， 冇人睇到你嘅，吸一啖大嘅氣用個鼻，擘大口大聲啲下出嚟最後一次用鼻吸氣 ，side out， 合翻埋你個口，用鼻吸鼻呼。先觀察下咧自己個呼吸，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你可以再調整下你身體而家嘅形狀，你嘅動作。可以咧誇張地咁樣咧喐下你個胸口，吸氣嘅時候咧挺胸，呼氣，感受下而家自己個呼吸嘅長短深淺，唔需要咧調教佢，由佢自自然嘅。不過咧你覺察佢嘅存在。同一時間咧，準備心神進入今日嘅練習。我哋咧今日有特別嘅嘢想練習，想培養一啲特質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揾翻佢出嚟提醒自己。當練習嘅途中咧，個思緒脫咗軌，走咗去第二度諗嘢嘅時候咧，提醒自己咧翻嚟，我今日想做呢樣嘢嘅。暫時咧將唔需要嘅嘢咧放喺張席外邊。呢45分鐘咧係 me time 自己嘅時間嚟嘅。繼續放輕個呼吸，合實咧喺胸前，兩隻手指公咧輕輕掂住心口嘅，吸氣耷低頭，呼咗啖氣佢，慢慢擱高頭。擘翻大眼，好，放翻鬆隻手。今日咧，我哋個呼吸嘅練習咧，做一個 Kapalabhati， 咁咧就係一個噴氣嘅練習嚟嘅，係啦。咁咧攞個手咧擺喺個胃腩嗰度，胃腩肚臍上面，係啦。跟住咧另一隻手咧，唔好擺另一隻手住，先咧。攞條脷出嚟，好似狗仔咁樣伸條脷出嚟嘅，係啦。然後咧，我想你好似狗仔唞氣咁樣下啲氣出嚟，不停。你有冇發現咧？當你一路伸住條脷去噴呼氣嘅時候咧，下啲氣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個肚咧係不停收入去、收縮。試多一次，撳住你個胃腩，伸條脷出嚟，跟住咧下啲氣出嚟。OK， 都 feel 到你個肚咧係咁喐下，係咪？好啦，下一步咧，我哋梗唔係咁樣做啦。下一步咧，我哋收翻埋你條脷入去，拍翻埋你個口。但係咧，我哋做翻同樣一個肚嘅 movement， 不過咧，我哋會用個鼻噴氣。嗱，你唔使諗吸氣嘅。
因為當你好專注去噴氣嘅時候咧，個吸氣係會自然發生嘅。因為你噴咗啲氣出嚟，佢自己就會扯翻啲嘢嘅。咁所以你 focus 咧，標住你個胃腩同埋個口，用個鼻噴氣。OK 嘛 ？feel 到你個肚一路都係收下、縮下、縮下、縮下，然後咧你個鼻不停噴氣、噴氣、噴氣。當你咧掌握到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咧唔係靠隻手去感受喎，拎開隻手咧，諗住每一下噴氣咧，將你個肚臍縮入去，即係好似人哋嘅收肚腩、收肚腩、收肚腩，但係每一下收肚腩咧，你都伴隨住呼氣。OK， 嗱我試一次俾你睇，我行前少少，同埋咧等大家咧聽到我噴氣咧係有幾大力。咁你唔需要好大力嘅，當然，因為要需要練習啦，同埋其實係睇下你個腹有冇力嘅。OK， 嗱我做一次，攞住我個肚之後咧，我淨係用個鼻呼氣噴氣。OK。應該睇得清楚啦。嗱咁咧，你坐翻喺你個位嗰度啦，係咪？你個手可以咧擺喺你個肚度，感受住你個噴氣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可以放鬆手咧，放喺腳上面、膝頭上面、大髀上面。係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試下咧做30個噴氣。OK， 嗱你唔使跟我數嗰個30下嘅，你可以我數2下，你先噴1下都得。因為咧，大家個腹嘅力啦，同埋可能第一次做啦，唔識啦。咁所以咧，嗰個只係個 time frame， 我數30下。但係如果你要噴一啖氣之後，唞一唞，回一回魂，你先至可以再噴一次咧，係唔緊要嘅。OK， 我個節奏咧係 OK， 好30下嚟啦喎。先你可以眯埋眼啦，或者你擘大眼啦，想睇住我，跟住我做幾個普通嘅呼吸先，吸氣呼氣。準備好之後咧，開始啦。正常嘅呼吸，放翻鬆你個肚皮。咁晒你個肚咧應該暖暖地嘅喎，熱熱地㗎你個肚。同埋咧呼吸咧可以突然間咧好似深啲嘅個吸氣啦，好似想扯多啲氣入去咁樣。跟住啦，慢慢大眼。好嗱，頭先我哋個練習咧叫做 Kapalabhati。咁咧我應該個 YouTube 上面咧有一條片係我哋有做過呢樣嘢嘅。咁有寫埋有啲咩好處啦，咁樣啦，有興趣就上去睇啦。我哋一陣間咧會重複呢一個練習，但係咧企喺度做嘅。OK， 咁遲咗入嚟嘅同學咧唔緊要，我哋一陣間再練習。而家咧先企起身啦，喺呢張席。將你個腳咧打開，好似 hip 咁闊。係啦，然後咧手喺你後邊扣實啲手指。係啦，伸直兩隻手踭，夾埋你個背脊，打開你個胸口，打開膊頭，打開手骨。嗱，吸氣咧，試下咧向後輕輕推前你個 hip， 然後咧個頭輕輕向後。將你個手咧垂落去你個臀部下邊，兩個呼吸。收實你個小腹咧，吸氣翻上嚟，之後咧曲腳，呼氣我哋就前彎腰，好似曲腳喎。將你個肚皮咧黐落去你個大髀度。
你可以望住地下或者望住胯後邊，將你個手咧慢慢打開你個膊頭 rotate 你個膊頭，你個手咧向住你個後尾枕嘅方向。嗱喺呢度咧，我哋試下伸直隻右腳，淨係伸直右腳，左腳曲嘅，將你個臀部咧超脆你嘅左邊，你個人咧輕輕挨咗去你嘅右腳嗰度，翻嚟中間之後咧，伸直你隻左腳，將你個臀部咧挨去右邊，個人咧挨上身挨去你嘅左腳嗰度。OK 嗱，曲翻兩隻腳之後咧，翻嚟中間，之後咧手叉腰，收實你個腹咧，我哋做 chair pose 無影凳啊，坐低先。係啦，你上身慢慢上到嚟之後，伸直隻手喺前面，好似揸住啲嘢咁樣，揸晒個波。係，嗱我哋咧向上兩寸，向下兩寸，喐下我哋個 hip 喎。係啦，個無影凳少少，起身坐低，起身坐低，唔好起晒。OK， 吸氣向上提升兩寸，呼氣向下坐翻低。吸氣向上，呼氣向下。Last one， 吸氣高少少，整高個 hip， 呼氣向下坐翻低。OK， 將你個手咧抱住你個大髀後邊，係啊，你個手翹喺大髀後邊。OK 啦，之後咧再一次升起呢個 hip， 吸氣。今次咧試下兩隻腳直嘅啦，膝頭直嘅，呼氣將個人咧折埋，高一高。隨你嘅 flexibility 啦，你可能咧就咁扣手指啦喺呢個膝頭後邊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或者可以咧抱實自己個前臂、手臂，係呼吸，自然嘅呼吸。3、2、1，叉腰，吸氣慢慢上嚟，呼氣放鬆，醒晒啦係咪啊？做完嗰個熱熱地個肚，然後咧做埋呢個 chair pose 之後咧，個人醒晒啦。OK， 好跪低，斜過錯。將你個手咧放喺手掌放喺膊頭下邊正中，係啦，你啲手指咧食指兩隻食指咧向12點嘅方向，然後咧先擘大其他嘅手指。如果個手腕受到傷唔舒服嘅話咧，將呢個手咧輕輕向外，啲手指向外啲，係啦，令到你個手腕咧冇咁受壓。你個隻腳咧膝頭咧喺個 hip 下邊。嗱，好似張台茶几咁樣，而家收埋你個人咧，唔好鋸咗落嚟喎條腰，好似我咁樣鋸咗條腰落嚟，收埋你個腹，平翻直嘅你個膊頭，你個條腰，然後你打開膊頭，打開胸口望住前面。好啦，吸氣咧，伸直你隻左腳，係呼氣咧，將你嘅膝頭黐埋你嘅手踭度，吸氣出去，呼氣黐埋。3黐埋，4黐埋，5黐埋，6、7、8，係跟住咧 hold 喺度，左腳伸直你隻右手，右腳右手，然後咧曲起你隻左腳，將你個右手咧畫喺後邊，睇下捉唔捉到你隻腳掌，係啦，捉到之後咧，將你隻腳踢高啲，膝頭踢高啲。係打開你個右邊膊頭，收實你個腹望住前面。係5、4、3、2、1，放翻鬆隻腳，掹起隻手，係左右喐下你個臀部，打下圈，感受下左右 hip 而家有唔同嘅感覺。
係啦，坐後推前，坐後推前。好，然後咧翻嚟 table top， 收翻埋你個腹。好啦，伸直右腳，吸氣，呼氣黐埋個手踭，膝頭掂手踭，吸氣出，黐埋呼氣，三，呼氣，四，呼氣黐埋，五，呼氣黐埋，六，呼氣 ，last two。Last one, hold 喺度，係啦，伸直左手右腳，係啦，曲起隻右腳，左手畫佢後面，捉個指隻腳啊，捉到之後咧，踢高呢個膝頭，打開呢個膊頭，望住前面，係 hold 實個腹，平衡，呼吸，五、四。3、2 ，last one， 放低手，放低腳，左右搖擺，打下圈，之後咧翻嚟中間之後咧，將你個右腳擺嚟手中間，右腳擺嚟手中間之後咧，手咧擺喺膝頭上面，個人咧跪起啦。OK， 跟住咧吸氣大手，係啦，呼氣咧將個腰推前。嗱，你見到我咧個膝頭咧向咗前面嘅，即係咧過咗嗰個腳掌嘅，過咗個腳踭嘅，啲 OK 唔緊要嘅，其實都可以嘅。反而咧有時要保護到啲個膝頭。係啦，遞高隻手，你個 lengthening 咧，你拉長咧係由你個腰側開始。所以咧，唔好 focus on夾埋你個膊頭好緊張，放鬆你個膊頭，諗下你由腰側嗰度拉上去。嗱，如果你咧覺得隻手黐到咁埋咧，好辛苦咧，不妨打開呢個角度，打開闊到個膊頭嘅，令到你個膊頭覺得舒服嘅，然後咧你 focus on 拉開你個胯，拉開個 hip flex， 背關節，3個呼吸，2個呼吸。Okay, last one， 放低隻左手喺右腳側邊，相反嘅，係啦，然後咧右手打開 ，twisting， 有冇卡啲聲啊？條脊椎，好咯，3個呼吸。哦，放翻低隻手。將隻右腳收翻埋，左腳踏上嚟，係啦，然後咧慢慢起身個人，手咧先放喺大髀上面，係啦，揾住個平衡先，收埋你個肚，然後咧記得我講喎，吸氣大手拉長，由腰側伸展拉長，係啦，你個手臂咧唔使一定黐得咁埋你個耳仔度，揾一個角度咧係你個膊頭可以舒服嘅。然後咧吸一啖氣，呼氣將個 hip 推前，膝頭咧過咗腳踭，打開個髖關節，望住前面 ，activate 你啲手指，手指唔好軟賴賴嘅，手指都有力嘅，撐開10隻手指，3個呼吸。2、1，之後咧放低隻右手喺腳側邊，左手打開，將你個膝頭咧唔好撬開喎，留意翻你個膝頭同你啲腳趾係成為同一個方向，指住同一個方向。大髀咧黐多啲你個心口，黐多啲你個肚皮。3個呼吸。2個呼吸，最後一下，放低左手。今次咧，我哋企起身啦，你企你隻後腳個膝頭一步咧行翻嚟前邊，係，
然後咧，你嗰隻腳咧將佢調校，好似咧個 hip 咁闊。係啦，然後咧曲起你嘅隻腳，曲起膝頭，將個手咧擺上嚟，擺喺膝頭嗰度。係啦，然後咧個人會咁樣啦，係咪啊？攣咗，撮起咗個膊頭咧，我哋收腹，將個人咧推翻直。係啦，而家咁樣企喺度，好似我咁，縮起個膊頭，縮咗個膊頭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做翻頭先嗰個呼吸練習，記唔記得？其實我哋而家 hold 喺呢度咧，你會 feel 到咧，你個肚咧有少少自然收緊嘅。咁我哋用翻頭先嗰個 technique，就係咧不停噴氣、噴氣、噴氣、噴氣嘅時候咧，收埋個肚，縮埋個肚，縮一縮、縮一縮、縮一縮咁樣。如果咧頭先遲咗，你唔知我哋做咩啦，又或者咧頭先你已經覺得頭先我有啲困難喎，你仲要我咁樣企喺度做咯，未必做到喎。坐翻低，跪翻低，我哋個手咧摸住你個肚，做翻狗仔呼吸，即係，又或者就咁合埋個嘴就咁噴氣。OK， 你唔一定要咁樣做。好啦，30下做2 set 我哋試下。OK， 嗱，準備好之後咧，自己開始啦喎。第一下完咗，第一 set 完咗，正常嘅呼吸。係，嗱，慢慢企翻起身先，放翻鬆你隻手，放翻鬆個膊頭，企喺度咧做幾個自然嘅呼吸。如果覺得頭暈嘅話咧，第2 set 咧 skip 咗佢唔使做。嗱，如果可以嘅話咧，我哋進入第2 set 啦喎。踎翻低少少個人，手咧放喺大髀上面，係啦 ，hunch your shoulder， 起你個膊頭。嗱，望住前面，諗住你個肚臍，不停咧收縮你個肚臍，噴氣30下，開始。第2 set 自然嘅呼吸，慢慢咧企翻直個人先，係啦，放翻鬆你個 hip， 放翻鬆個肚咧，手掌向前放喺身側邊，自然嘅呼吸 ，feel 下個肚嘅 energy。Kapalabhati 咧呢個動作咧，呢個呼吸法啦、調息法啦，其實咧 physically 咧佢就係一個幫助你消化、腸胃消化，同埋咧可以減下肚腩啦嘅動作嚟嘅呼吸法嚟嘅，因為咧你不停收縮你個肚咧，其實你啲腸咧喺度按摩緊自己，咁所以咧可能你有便秘啊，或者腸胃唔好啊，好多胃氣啊、腸氣啊嗰啲咧，咁做多啲呢個咧，嗰啲咧令到你個消化係覺得健康啲嘅。咁精神上佢有啲咩作用咧？其實咧係一個我哋叫做頭腦潔淨法。我哋咧好多時有啲唔開心嘅想法咧，或者你啲 worries 咧，其實全部咧都喺晒你個頭頂前額嗰度嘅額前葉啊，你個腦前面嗰部分，所以我哋一唔開心我哋會皺眉啦，係咪啊？就喺晒呢度講嗰啲唔好嘅嘢。咁咧頭先嗰個噴氣嘅練習咧，不停喺度，其實咧係幫我哋咧洗乾淨你額頭一啲唔好嘅 energy、唔好嘅想法，所以我哋叫頭腦潔淨法嘅中文係 ，OK 都幾得意嘅，有興趣咧我哋可以再練習多一啲。好啦，而家咧先將你個腿擘開。係啦，然後咧將你個左腳嘅腳趾咧指喺側邊，係啦，我哋準備做三角式伸直你兩隻手，將個人咧平拉去你個左邊先，平拉咗，然後你放低手喺你個膝頭或者小腿中間，係啦，或者你需要有個磚嘅話咧，放低隻手喺個磚嗰度咧，然後將呢個右手伸直去頭殼上面，係啦，兩個手咧其實係一個大字形成一條直線。嗱，唔好 obsess 咧，我要手掂到地下，啲手指掂到地下。寧願咧 focus 我哋打開你個 hip， 你個 hip 咧要向前嘅打開，唔係咁樣接埋嘅。係啦，你個人完全向側邊打開嘅。上面冇嘢好望，望翻住前面。
望住鏡頭，望住我。然後嘅時候可唔可以咧上面隻手黐埋喺手中耳仔側邊？一個 variation， 打開側腰，3個呼吸，2個呼吸，最後一個吸氣翻嚟，呼氣放鬆。好啦，收埋你隻左腳，係啦，指翻去前面，左腳嘅腳趾，右腳嘅腳趾咧指向側邊，90度。係，伸開手，準備咧落去另一邊嘅三角式，將個人平拉，手咧放喺膝頭或者小腿上面之後咧，左手向上，係啦 ，feel 下左右嘅不同。呢邊對我嚟講咧係舒服啲嘅。所以我呢度低啲，做翻頭先個 variation 喎。如果你可以嘅話，將你個手咧係拉去耳仔側邊，係啦，個人咧唔好乘機向箍咗前喎，打開個後腦望住前面，係你隻後腳，左腳咧要好俾力踩實個地下，腳外側用力，腳掌嘅外側，2個呼吸。Last one， 好，吸氣翻嚟，慢慢，呼氣放鬆，收翻埋你隻右腳嘅腳趾，係啦。OK， 今次咧我哋做前彎腰，同頭先開頭一樣，將你個手咧扣喺背脊後面，係啦，伸直你隻手踭夾實。吸一啖氣先，收實個肚咧，由你個肚臍接埋，所以你個人咧上身直嘅，唔好攣埋，用你個肚臍接埋，將你個臀部咧向後推，係，好喺度，90度，然後將你個手試下可唔可以升高啲，係啦，你望住前面咧個鏡頭咧，望到隻手嘅喺你個頭頂上面嘅。收實你個腹，你好攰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咁㗎。好，4、3、2、1，好啦，鬆開隻手，放低隻右手喺胸口下邊，撳住地下。係啦，然後咧微曲起你隻腳，微曲，係啦，半個無影凳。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咧，掂唔到地下嘅話咧，揾本書、揾本字典、揾本廁紙，望高啲。係啦，你個腳咧微曲嘅，記得 ，OK？ 打開你嘅左手向上面，係啦。嗱，你可以望側邊，如果你條頸 OK 咧，你先至望住你上面隻手指公，收實個腹 ，feel 下你嘅 twisting。3、2、1，吸氣翻嚟，呼咗啖氣佢先，換手。係啦，隻腳震嘅係咪啊？用緊大髀啊，係啊。好啦，吸氣，喺呢個右邊打開。係啦，你可以咧就咁望住右邊，條頸覺得 OK 咧，先至再 twist 多少少望上邊。收埋你個腹，用你個大腿。地下隻手咧可以幫你嘅推走個地下，將你個人嘅升高啲，扭動多少少。3、2、1，吸氣翻嚟，呼氣放鬆。好，慢慢起身，盡量收翻埋呢隻腳。係，好啦，我哋做少少頭彎腰。擘翻開兩隻腳咧，好似 hip 咁闊。係啦，將呢個咧左手咧擺喺大髀後邊，記唔記得嗰個後彎腰啊？係啦，然後咧舉起右手，手掌向後。係啦，吸氣向上，然後咧呼氣咧錘你大髀後面隻手咧錘低佢，然後咧個人推前你個 hip。係啦，今次咧我唔想你曲腳喎，伸翻直隻腳。係啦，唔好俾自己咧曲起咗隻腳。擘大個口，但係用鼻吸鼻呼。3、2，收實個小腹，保持個手臂喺耳仔側邊喎。Last one，吸氣翻上嚟，
OK，右手喺大髀後面，左手提高，手掌向後。嗱，收實咧肚臍下邊，但係咧肚臍上邊咧就掹開。個大嘅嗰個原理就係咁啦。你 feel 下 ，feel what you can feel。OK， 吸氣，呼氣向後彎，你係推前個 hip， 用你咧大髀後面嗰隻手咧帶動你垂低呢個人。下巴可以黐住個心口，上臂咧黐翻住耳仔。3個呼吸，2個呼吸。Last one， 吸氣，呼氣放鬆，左右喐下，左右喐下。好，做咗一輪咁多嘢之後咧，我哋做2 round 8日式，係啦 ，sun salutation。嗱，同埋兩隻腳咧喺直嘅前方，係啦，未做過第一次做嘅同學咧，盡量跟有個節奏嘅吸氣呼氣，每一個動作都有一個吸氣呼氣嘅。好，盡量跟聽住做，吸氣遞手，呼氣曲腳。前彎手放喺腳側邊，吸氣右腳踏後跪低，呼氣左腳踏後打嗰度，停留喺度1個呼吸。吸氣推前個人平板，放低膝頭，放低胸口下巴，夾埋你2個手踭。係啦，吸氣推前個人 ，Cobra Pose 撐起上身，夾埋你2隻手踭喎。嗱，呼氣你分起個 hip 下狗式等嗰度，1個呼吸。吸氣咧，將隻右腳踏前，左腳跪低，喺度停留一陣。然後咧，吸氣將你隻左腳踏翻前，呼氣前彎腰，放鬆上身。等到自己吸氣咧，慢慢成個人企翻直，遞高隻手，打翻開你身體前方，呼氣合十 Namaste。好啦，再嚟吸氣遞手，呼氣前彎腰，手放喺腳側邊。吸氣左腳踏後跪低。呼氣右腳踏後，downward dog行右式，1個呼吸，手掌咧推走張隻，坐骨咧向天空，大腿向後，吸氣推前平板，呼氣放低膝頭，心口下巴，夾埋你2個手踭，吸氣推前，推高個人 ，Cobra Pose 眼鏡蛇式。呼氣咧，企你個 hip 下狗式，downward dog。吸氣將你隻左腳踏前，右腳跪低。呼氣將你隻右腳踏翻埋嚟，前彎腰，放鬆上身。等到自己咧再次吸氣嘅時候咧，打翻開個人，企翻高，呼氣合十，向前 Namaste。OK 嗎？OK， 再嚟多最後一 round， 吸氣遞手，呼氣向前彎，吸氣右腳踏後跪低，呼氣左腳踏後行右式，吸氣平板，放低膝頭，胸口下巴夾埋手踭，吸氣推前，夾住個手踭上嚟 Cobra Pose， 呼氣你嘅個 hip 推走張隻下右式。吸氣右腳踏前，左腳跪低，呼氣左腳踏前，前彎腰，放鬆上身。吸氣遞手上嚟企直，呼氣合十，還原 Namaste。OK 嘛 ？OK 啦，好，請坐。你呢個時候咧可以飲啖水啦。今日我哋做啲嘢咧都幾intense， 動作咧就唔係難嘅，不過咧
我哋配合咗好多呼吸啦，同埋頭先嗰個跑 party 咧，會令到個人好滾嘅。係啦，我哋加加埋埋咧，其實做咗90下。如果你用我個速度嘅話，接近100下，連埋啲試啊咁樣。好，將你個左腳伸出嚟，右腳咧曲起，將你個腳掌咧黐落去你嘅大髀中間嗰度。係啦，我哋做 side stretch。你個人咧望翻住前面嘅喎，你隻腳側邊係嘛？將你個左手咧擺喺小腿上面。係啦，右手咧唔好伸高啦，我哋今日好似凡人咁樣擺你個手喺耳仔側邊。係啦，然後咧打側彎，曲起你隻手踭，睇下隻手踭可唔可以掂到膝頭嘅。係啦，然後咧向側邊打開。我想你咧擘大個喉嚨，唔係擘大口，打開個喉嚨，合埋個喉嘅，打開個喉嚨，你車向上望。係啦，將呢個手踭咧推後向後 feel 下你個胸口係打開嘅，你個人咧其實有 twisting 嘅。好多3個呼吸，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最後一下吸氣，呼氣，嗱，放翻低手，慢慢上翻嚟。呼出啖氣去，一個呼吸，呼氣，將個上身咧而家望去你嘅右邊，你嘅左邊，係啦，跟住咧放低手掌喺腳側邊，係啦。如果呢個已經係你嘅極限啦，我已經覺得唔舒服啦，或者呼吸已經有困難啦 ，hold 喺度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曲起你個手踭咧，呼氣試下前彎腰，但係咧你可以攣嘅呢一個，攣埋你個上身下巴黐住你個心口，低頭望住你個膝頭。我哋已經進入咧 cool down 啦，所以咧個呼吸咧可唔可以鬆啲？好啦，慢慢吸氣上嚟，呼氣放鬆。之後咧，我順勢咧做個 twisting 喎。而家你隻右腳咧係曲起㗎嘛，係咪啊？左腳伸直㗎嘛，跟住左腳咧咁樣踏上嚟，右腳上面，係啦 twist 咗啦。跟住我啱啱升起咗啦，係咪啊？坐翻好先，兩楷 pat pat 都要喺地下嘅。然後咧，你可以調教下你前面上面隻腳，係啦。嗱，將個人咧挨後之後咧 twist 咗向你嘅左邊先，然後咧抱翻實隻腳，先至抱翻實隻腳，坐翻直個人。係啦，好啦，手咧放喺後邊，左手放喺後邊，然後咧抱實隻腳之後咧呼氣，將你個人咧出去後方。咁我咧花咗啲時間做教及考 party 啦，我哋下堂咧會繼續做翻 camel 駱駝式。咁我哋今日都其實做咗好多後彎嘅嘢嘅，不知不覺。如果平時喺屋企坐得多啦 ，home office 啦，又唔使喐啦，做多啲後彎，打翻開個人前面，因為咧你個人坐得多咧，一定係向前攣埋嘅，無論你個 hip 啊，你個上身啊，膊頭。嗱，佢哋翻嚟，呼氣放鬆，揈下隻腳，打開，收埋，打開，收埋。好，右腳喺側邊，左腳曲埋，腳掌黐住你個大腿內側。係咯，我哋先側彎先，個人咧望住前面嘅，右手咧放喺腳上面，係啦，曲起你個手踭，睇下可唔可以坐咗隻手踭落去大髀上面。左手咧喺耳仔側邊，係啦，然後咧。吸一啖氣，呼氣，側彎之後咧，順便咧將你個手踭推後，
打開個人，斜斜咧望住上方，打開個喉嚨，用鼻吸鼻呼。最後兩個呼吸。之後咧，吸氣翻上嚟，呼氣放鬆，一個正常嘅 recovery breath 吸氣，呼氣。我將個上身咧望住你嘅右方，手咧放喺身側邊、腳側邊。係啦，記住咧，下巴黐住心口，你個人咧可以攣嘅，吸一啖氣，呼氣攣埋個人落去。放鬆條頸後面，拉長你條隻頸椎，望住膝頭大髀，唔需要好用力咁樣呼吸啦，放鬆個呼吸。吸氣慢慢上嚟，呼氣放鬆。之後咧，將你隻右腳咧彈過嚟上面，係啦，放喺膝頭側邊，平嘅放平腳掌，你個 hip 咧記咗啦，係咪啊？坐翻正個人，兩個膝咧都要擺喺地下，然後咧個人向後挨先，挨咗之後咧 twist 咗少少先，攬翻實你隻腳，坐翻直，係啦，後邊隻手咧擺喺臀部後邊，吸氣，呼氣 twist。望住你後面個膊頭，最後兩個呼吸。吸氣放鬆，呼氣解翻開隻腳，然後咧我哋瞓低。嗱，瞓低嘅時候咧，上邊抱住你兩隻腳，好實嘅人。係啦，個頭咧放低喺地下，但係咧心下巴咧貼翻住個心口少少，逼個雙下巴出嚟。係啦，左右碌下，左右碌下。然後咧，我哋做 Happy Baby。我哋兩隻腳咧擘開，手咧捉住腳內側，係啦，然後咧將你個膝頭咧喺呢個胳肋底下邊，喺個手踭嘅後面啊，胳肋底下邊。你條腰咧唔好彈咗上嚟喎，你個屁屁彈咗上嚟，你壓翻低。係啦，你兩隻腳咧可以肥開啲㗎，如果咧你覺得舒服嘅話。冇人望住你㗎，唔使驚。得閒咧喺張床度做下 Happy Baby， 咁就最 happy。臨瞓前啦，或者一早起身啦都可以嘅。兩個呼吸。慢慢放開手，放翻低隻腳，出花神啊大休息。